陳生，而家咧即係叫做第2次攞世界盃，而家作為主席，心情點？開心咯，冇嘢講㗎啦，即係贏波一定開心㗎啦，冇錯啊。係，因為咧其實季前咧好多傳媒或者記者都經常 call 你嗰句話3番牌啦。而家喺呢個咁樣嘅情況下攞到個冠軍，嗰個意義會唔會特別大？咁有嘅，一定係啦，即係呢個世界所有比賽都係以冠軍為目標啦。咁有一個冠軍落袋，即係話3番牌可能做咗鋪爆棚出嚟咁解啦嚇。當然唔係食雙辣嗰啲嘢啦，咁一定係高興嘅。即係亦都作為一個球隊嘅負責人，亦都可以同贊助商交代，亦都可以話為呢個球隊或者球圈裏邊即係做一少少嘅貢獻啦，叫做話。今次攞冠軍同2年前 farewell 阿謙嗰次有冇咩唔同啊？similar 嗱，嗰次就因為第一次就即係未試過咯。咁今次又意外喎，即係呢度係強隊李文啦，又估唔到上半場可以有3-0。咁其實2次差唔多啊。你講個興奮程度係冇分別嘅，即係就算攞第3、第4次，你都係會講興奮嘅喎。我諗係個決心啦，即係我哋冇嘢等㗎啦，根本就係所有嘅波都係等呢場波啦。咁呢要多謝教練團啦，嗰個 motivation 啊，個部署啊。第二當然係黃老闆啦，今年係佢哋60週年紀念，所以佢開咗前日60萬獎金，咁加埋咁加埋士氣，加埋個運啦，我哋條柱啊條眉都幫我哋，咁加埋弄咗好，整體嚟講冇得講㗎啦。60萬獎金會唔會再加碼？唔知啊，到時先算啦。一陣間去食飯我哋全部嚇，睇下點先嚇。好啊，可唔可以點評下有冇邊啲年青球員你覺得今日表現最好？個個打好啊，龍門敖天啦，阿蘇豪啦，就算中場阿King都打得好好，即係打晒俾你㗎啦，全部都打晒俾你㗎啦。原本咧就叫做強差人意啦，咁臨尾卒之可以攞埋呢個精英杯，就叫做明明係3番牌，點知俾食鋪爆棚翻嚟咯，就咁樣。係啦，係意外驚喜嚇，即係因為始終我哋都有少少高低潮。我同其他你哋嘅行家講就係，我哋今年好奇怪就係難打嘅波反而打得好，可以摸和啊，甚至乎打得好睇，但係應該贏嘅波反而贏唔到。咁呢個都係我哋嘅致命傷，即係話可能唔適合波。所以今日我好驚訝，對住李文可以入4球波，呢個估唔到。咁呢個我諗我哋來季都要睇下點樣可以令到即係個水平應該要平穩啲咯。就應該贏嘅波就應該要贏，應該輸嘅波都要打到好好睇咁樣樣，呢個一定要㗎啦。有機會㗎，如果今日咁 OK，咁如果佢哋嗰4個話，我哋想自己一齊再玩多屆，好開心，我都俾佢哋玩㗎，冇所謂㗎。最緊要交功課啫嘛，即係對邊個嚟講，我覺得將成績表最緊要。你揾個世界級嘅球星嚟，你要嘅教練嚟，交唔到功課都假嘅。我諗最主要就係等我哋4個傾下之後睇點樣處理啦，係咪啊？基本上要留低嘅核心，我哋都同佢傾咗嚇。咁有一個半個可能會因為其他友會比較高嘅人工，咁我哋都知我留唔到就留唔到啦。我唔係唔想留，係冇錢留。呢個就係我哋嘅原準則。蘇豪留咗啦，蘇豪已經係轉咗會嘅，淨阿 Ken 俾佢轉會過嚟嘅。蘇豪轉咗會過嚟，係冇錯啊。咁阿謙啦，阿謙咪嗰啲未簽，因為大概都好多都唔，你幾個都唔會走㗎啦。阿蘇因為有2年約㗎嘛，咁有啲都唔會走嘅應該啊。咁我最擔心就啲年青球員當起啲俾人叫啊。咁我 keep 到阿彤咯，阿彤 keep 翻，阿蘇豪講嚟啦。咁我龍門阿 Ivan 都喺翻度，阿豬仔咁照顧佢，咁一手提佢出嚟咁，跟住起碼個骨幹都喺度啊，咁樣啊。光哥佢突然間有個決定咁變咗係啦，一時間冇個合適嘅人選咁，所以我哋自己做住先啦。咁係啦，真係好開心，班球員同埋全隊嘅教練團都係好為隊波係啦，好肯幫手係啦，好信任我係啦，亦都好有耐性係啦，因為啱啱我哋換咗個教練團之後。其實個踢法上面有啲調整嘅，咁我哋都同球員講，未必好快會見到個成效，所以要啲時間係啦。咁啊，拼行去到季尾，真係我哋而家發揮得越嚟越好啊嘛。咁啊，可以攞到個精英杯都算係對黃生、對冠忠巴士、對陳會長係有個交代咯。我有信心贏，但係冇諗過嗰個比數係會比較大，係啦。咁啊，因為我哋今日中前場個把握度個發揮真係超水準，係咯。上半場咧有咁大比數嘅領先咧，喺更衣室度你同啲球員講咗啲乜嘢？我講咗我對上一次帶隊我攞冠軍嗰場比賽都係3-0，我哋試過，但係我係落後3-0嗰場。大決賽係咪？係，所以我同
大家分享一樣嘢就係、李文個能力個功力比我當時帶領嘅球隊係更加強，咁所以我當時可以追翻3球，李文更加可以，甚至乎係反勝，咁所以要警惕大家個防守一定要好集中，係咯，唔可以因為領先3球覺得呢場比賽已經落咗落袋，係咯。下半場可以即係保持到個勝果，再入多球，其實你覺得關鍵喺邊度？班球員我哋嗰個防守集中嚟㗎，其實李文好多攻勢，好多波喺禁區，但係我哋真係好集中，係咯。咁冇俾對方喺空位太多一啲好容易啊啲保中啊啲咁啊，係啦。傳中球嗰個防守我哋好老實講，俾得太多對方傳中球同埋死球都俾得多我對手，呢方面係有啲瑕疵，但係慶幸就我哋之後嗰個死球防守做得理想啦，咁瓦解到對方啲攻勢啦，係咯。我好有信心可以贏，但係冇諗過個比數係懸殊，即係贏多過2球咁樣係咯。因為我哋今年好老實講，南區都係有2場比賽入過4球，但係唔係對呢啲咁高質素嘅球隊，咁所以係入到4個波有意外嘅。球員90分鐘真係都完全係咯，跟足晒我哋個部署，呢方面我真係好感激班球員係啦嘅信任啊，真係啦，因為我哋而家新教練團，我哋嗰個踢法啊，其實同以往係有少少改變咗，係啦，咁好多防守性嘅概念都有啲唔同咗，但係好慶幸球員呢2個零3個月期間咧適應得好快，係啦，咁亦都有個耐性去接受呢個轉變啦，係咯，同埋很信任啦，咁所以去到季尾有個回報，真係球員自己係啦，最重要係佢哋咯。我覺得精英杯一個好嘅比賽嚟嘅，無論係咩贊助商都好，但係我覺得始終需要有多啲唔同類型嘅比賽係咯。咁精英杯我覺得係啦。喺 U22聯賽 ，U22聯賽同埋聯賽之間一個最好嘅係咯，一個係咯，好似中間嘅賽事咁樣啦，一個轉接咁樣係咯。講下班年青球員咧，有好幾個都今場波表現好好啦，可唔可以點評下佢哋嘅表現啊？趙聰非常好，係啦。我同佢講開波前，今年係爭1個入球，我希望可以喺決賽攞到係咯。一個重要入球，咁佢今日都攞到，我恭喜趙聰，係啦，佢係值得有多啲上陣機會，值得有好表現，係啦，咁值得有入球嘅，係咯，咁另外唔好話啲 U22球員啦，我哋本地球員，你陳用彤越打越進步，呢個球員都係我哋呢幾季係啦，好用心栽培啊，同埋都係未來我哋嘅主力棋子啦，係啦，顏浩天係啦，非常好咯，係啦，顏浩天非常好，雖然佢個高度可能爭少少，但係佢其實嗰個守門員技術係好好嘅，係啦，咁所以今場比賽能夠零失球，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嗱而家攞咗冠軍，有冇啲咩説話同南區球迷講？多謝大家嘅耐性咯，我知道其實當時一接咗手，轉咗呢個教練團嘅模式啦，大家可能對我哋唔係好信任啊，同埋尤其是我哋初嗰1個月嘅成績係唔係太理想嘅咁啊，但係佢哋係咯，有個耐性啦，呢個好緊要係咯。唔單止球員要有耐性係啦，好感激班主同埋係啦管理層球迷都有耐性。如果唔係冇呢個冠軍咯，係咯。嗱 Sky 咁啊，即係今場波咧就可以即係以一個 U22嘅身份代表球隊攞咗個冠軍，而家心情點樣？咁一定好開心啦，因為始終都係我第一個職業嘅錦標啊，咁好彩。4強入到嚟決賽，我哋成隊波睇得好好贏咗冠軍。總結下個比賽啊，其實喺4強你救到東方嗰個12碼都好關鍵啦，會唔會增加咗呢場決賽嘅信心咧？因為兩隊都強隊嚟。我覺得其實4強之後自己已經冇緊張，因為始終知道決賽一場過，而我哋可能比對手弱，但係我哋即係準備嗰啲全部都做好，所以即係當一場比賽普通比賽咁踢咯，係啊。3-0咧，肯定係大家估唔到嘅賽果啦。上半場去到更衣室，其實教練咧，即係阿 Kelvin 有冇同你講啲乜嘢咁樣？佢講翻佢自己例子啊，就係佢哋試過贏緊3-0輸翻，咁因為我哋都好知道即係我哋入到人哋3球，人哋都可以入翻我哋好多波，所以係咯，我哋都係沉住氣踢到最後一下先放鬆咯。喺上半場嘅2-0、3-0嘅過程裏邊，你都救咗2-3個好關鍵嘅波啦，會打起咗自己嘅信心嘅。有，因為始終即係一路到場自己有啲冧啦，咁好彩頭5分鐘已經開始救到波，做翻自己做到嘅嘢，所以就即係信心開始有翻。咁最後都好多謝咁多位球員、咁多位隊友幫我零失球咯。咁你見到其實有好多球，佢哋都幫我企好咗，可能龍門嘅一邊，咁我就有護空門啦，放鬆去龍門嘅第二邊準備去救波。OK，都
即係都要多謝翻後防球員佢哋，即係所有球員都幫我哋，即係就算後備都好，都俾好多鼓勵我哋咯。我諗你喺教練即係講緊阿豬仔 Sir 啊，甚至乎 Ivan 都幫咗你好多啦，係咪？係佢哋都即係就算 Ivan 嚟到都就同我講個心態，范 Sir 同我講個心態咁。始終我知道自己可能未經驗唔係好多啦，咁即係都要信任自己團隊之餘，都要信翻自己有即係可以做到啊！咁最後好彩，即係可以贏到冠軍咯。咁始終即係都俾到個 platform 我哋年青球員，因為可能我又好，即係我係因為龍門嚟講，我度比較少上陣啦。如果唔係青杯，咁即係都好開心有呢個 platform，佢俾我哋感受下高水平嘅比賽。你見到其實 Sogo 啊、阿 King 佢哋即係逐漸多咗上場時間之後，佢都幫到球隊。咁我哋都想即係用呢度上陣嘅機會去令自己進步，去幫到球隊咯。嗱，Sogo啊，嗱呢場波你就攞咗個最佳球員啦，而家心情點樣啊？好開心可以攞呢個獎啦，同埋可以幫對手入個last個波呢場波除咗好表現之外，仲入波啦，嗰個反擊亦都係你自己做出嚟啦。有冇諗過啊？因為我哋都知佢哋好想進攻，因為佢哋要入波，我哋都準備好打反擊，同埋我都覺得有好多位同埋機會入波。好啊！今場波贏咗波攞咗冠軍，會唔會增加自己之後嘅比賽信心啊？會幫到好多，同埋